作為一個北方人，我都係有山東血統嘅。我又今日又自己整一個山東大饅頭試下咧。嗱，按照經驗呢，要先有個麵粉，然之後要有一個酵母，我已經兌咗水啦，加麵粉先。然之後按照我媽媽嘅經驗係要幫佢撩出一個窿，要500克嘅麵粉加3克嘅酵母，加250克嘅水。好，開始做麵啦。好啦，又成咁樣光嘟嘟白亮亮就得啦。而家要醒佢醒一陣先啦，係時候啦。得啦，要俾佢發酵下，不錯。哥，俾個驚喜你，我整咗好耐。有驚喜啊！我真係好驚死喎。咩嘢啊？噔噔，你自己整啊？係啊，我整咗好耐啊。我哋北方人就好中意食饅頭嘅，我整咗好耐，你試下啊，快啲。齋食饅頭啊？喂，又食呢啲唔係啊嘛？青菜啊！唔係太青老伯，哇今次咩料？今次係洗乾淨㗎。哦，今次真係唔慌唔識，哇苦！冇嚟㗎。哇苦！我知冇嚟啊！喂，大佬苦瓜都生嘅，咁嗰下過分啊嘛！又要我食東北大醬啊？今次唔一樣啊！今次係唔係一般嘅醬啊？唔係東北大醬啊！咁係咩醬啊？呢碗咩嚟㗎？雞蛋醬咯。喂，大佬邊忽似雞蛋？你話俾我聽。呢啲全部都係雞蛋啦。好好味。哇！生嘅苦瓜，哇！苦瓜炒蛋我食得多啫。即刻唔苦啊！哇！你送我啦。我真係送唔落咧。真係唔苦啊，好好食啊！哇！算啦，我都係食饅頭算啦。見你雖然肉酸咗啲，但係見你整咗咁耐，你覺得我食到咩？點解食唔到？我咁整咗咁耐，我就係按照嗰啲書名整㗎。即係你認真嘅。咩料啊，大佬？解釋下得唔得啊？唔記得關火啊！哇，係得陣包皮壓到，哇！特別脆㗎，你試下。點脆法啊，大佬？哇！係咪好脆啊？你咬下邊個等試下，邊有個身咁實嘅啫？攞混凝土砌嘅呢嚿嘢。嚇！哇！係咪好好食？脆脆地嘅，唔一樣嚇。佢唔係脆，我咬唔到啊，老闆。你都咬到啦，同出邊嘅一啲都唔一樣啊！咁特別嘅饅頭你喺邊度食啫？你可唔可以揾啲我食得嘅嘢嚟食？呢個。我明，日一放假要我食植物園。係咪好食先？好好食啊！降火咧，馬大口。